家好，今日呢，我拍呢條片就係要教大家點樣玩隻 game 啦。咁而家我改咗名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玩電腦版。其實如果你想衝過去嘅話呢，就可以撳兩下。如果你個身撞咗落人哋度，咁就即係你死咗。如果人哋個身撞咗落你度，如果即係撞咗落你個身度，咁即係人哋輸啦。咁如果兩個頭對撞，咁就係鬥邊個頭嘅大啲，其他嗰啲都係唔計㗎。即係身對撞身嗰啲，但係撞到細嘅都會死。條片仲未完㗎，大家一定要睇埋先啊！如果大家可以覺得我可以挑戰最高紀錄嘅話，其實冇可能。不過盡可能試下啦。大條啊呢條！哎呀，貪心。其實如果唔識玩嘅話，可以再喺 YouTube 度個留言板問下我㗎。